二奶咧同一黑鬼瞓喎。咁咧咁熟悉嘅？唔係，我唔知，我老豆同我講㗎。跟住咧嗰個男仔個老婆咧無端端有咗喎，生咗個 BB 出嚟咧係黑鬼嘅喎。跟住咧個男仔咧個老公咧個老公咧唔要個老婆喎，話咧個老婆咧有第二個喎，但其實咧係個老公同個女仔瞓，但係個女仔同一個黑鬼瞓，跟住個黑鬼咧就黑鬼女人咪拉佢打。唔係黑鬼個男人，跟住咧個女仔係大咗肚嘅，但係原來咧佢嗰個係咪精啊？個精子啊，個精子過咗，精子咩啊？應該過咗個男仔去咗個老婆，所以個老婆大咗肚，咁可能啊？冇少少嘅有可能。有可能。要有幾多可以幾多 percent 㗎？嚇？可以存活咁耐嘅咩？啊！你明明即係點潛法？即係個老公。我答你啦，哎呀，你 call 我。個老公咧同一個女仔瞓，但個女仔咧同另外一個男人瞓。咁個男人咧同個女仔瞓咧，同個老公瞓。咁老公咧前面咗俾個老婆，咁得唔得啊？好複雜喎，我都聽唔明你講咩，我真係。即係咧有一個老公一個老婆。